曾經嘅我每星期推拉會各做40組，結果進步平平，直至我將訓練量砍半，進步反而更加快。點解會咁？其實修復同埋適應都同樣需要資源。當訓練量增加，身體好多時就會優先動用資源去協助回復，可能會導致用於適應嘅資源不足，從而影響進步。根據一份2005年嘅研究，研究者就將精英舉重運動員分成3組，組別 A 嘅訓練量比較低，會重複完成2000次動作；組別 B 嘅訓練量係中等，做大約2500次；組別 C 嘅訓練量就最高，大概重複3000次。而結果就發現 B 組即係中等訓練量嘅組別進步係最大，反映訓練量太多可能會適得其反。如果你依家每星期拉力動作同埋推力動作係各做緊30組、40組，甚至係更多，但又睇唔到進步，會建議你嘗試減少訓練量，維持1到2個月，睇下進步會唔會更加快。引用傳奇力量教練 Dan John 嘅話語，有時更多只係更多，唔一定係更好。